我等緊我個男人翻嚟接我啊！不過就算佢翻嚟，又憑咩本事喺牛魔王手上搶翻嚟？個天安排得佢拔得出我把紫青寶劍呢，佢必定係一個非凡嘅人。我知道終有一日，佢會喺一個萬眾矚目嘅情形之下出現，身披金甲聖衣，腳踏七色彩雲嚟迎娶我嘅。你仲唔認係黐線？呢啲唔係黐線，係理想。子夏喺你心目中係咪一個感嘆號，抑或係一個句號？子夏只不過係一個我識得嘅人。我以前講過一個大話呃佢，我而家心裏邊有多少內疚咁解。我越嚟越討厭佢。我聽日結婚啊，想點啫而家？有一日，當你發覺你愛上一個你討厭嘅人，呢段感情先至最攞膽。但我點會愛上一個我討厭嘅人？你俾個理由我唔該。愛一個人係要理由嘅咩？唔使嘅咩？要嘅咩？唔使嘅咩？要嘅咩？唔使嘅咩？我同你研究下啫，唔使咁認真。過咗6日啦，聽晚你就嫁人。你嘅良心話我聽，你最愛嘅唔係我，係另外一個女人。你同我都要相信，呢啲係天意，亦都係傳說中嘅緣分。大哥，咩事啊？你睇咗未？未啊，未啊。快啲睇下。咪住，我以為你真係咁勇添。橫事都係啦，你幫幫忙。我聽講話，如果把刀出得快，落點準，劏開一個人之後，個人未即刻死，隻眼仲睇到嘢。你拍檔出手快啲，劏我心出嚟俾我自己睇下。咩話？我有個朋友話留低咗啲嘢喺我心裏，我好想睇下你。原來嗰個女仔喺我心入邊留低咗一滴眼淚，我完全感受到佢當時係幾咁傷心。